唔該晒大會，同埋多謝大會俾個機會我哋香港機場有呢個時間去分享我哋嘅得獎項目。咁我係香港機場管理局建築信息模型經理 Rocky Wong。咁其實今日嘅題目咧就係數碼分身，成就智慧機場城市 ，Empowering Smart Airport City with Digital Twin。咁其實我哋個 Digital Twin 裡面係有咩元素同埋點樣應用嘅咧，亦都會喺以下嘅 slide 同大家分享下。咁其實咧，我哋咧就會利用到我哋機場裡面嘅一啲 real-time data， 跟住同埋咧一啲 IoT data 同埋唔同嘅 static 同埋 dynamic 嘅 data 啦，去建構我哋嘅 Digital Twin 數碼分身。咁我哋希望得到同埋做到啲咩咧？就係可以令到我哋嘅同事對於佢手上同埋機場裡面有嘅 data 咧，可以做一啲好啲嘅 decision making， 同埋咧可以做到 asset management 嘅。因為營運一個香港國際機場，咁裡面有唔同嘅建造項目啦，同埋有一啲營運啦、維修啦、保養啦唔同嘅事項。咁咧，我哋咧可以借助個數碼分身咧去達到以下目的嘅。咁亦都有3個要點嘅，我哋亦都希望，而且我哋現在都做到啦，就利用我哋嘅 Digital Twin 啦，可以做到一個 single source of truth、human-centric 嘅 visualization 同埋 expandable 嘅 predictability。點樣做到咧？就係我哋首先，我哋會利用我哋個 Digital Twin 平台數碼分身，咁匯合我哋唔同嘅數據、唔同嘅系統，咁從而咧令到我哋嘅維修人員啦，同埋保養嘅人員咧，更方便喺系統裏面咧了解到佢哋唔同系統嘅特性，同埋查找問題，亦都可以做到一個可預視化，去令佢哋更好去規劃佢哋嘅維修保養項目嘅。咁好啦，咁個 Digital Twin 裏面其實有啲乜嘢元素嘅咧？咁喺 data source 方面咧，包括咗嘅有 Building Information Model 啦，咁BIM 啦，大家可能比較熟悉啦。跟住另外咧，我哋仲有一啲空拍嘅數據啦。啱啱喺之前嘅得獎團隊都分享過，有 LiDAR 嘅一啲測量級別嘅激光掃描啦。咁我哋都利用到喺我哋嘅空拍啦，我哋利用到相片同埋一啲測量級別嘅激光掃描啦，去進行建構我哋嘅網格模型嘅，即係一個機場島嘅 outdoor model 啦 ，mesh model 啦。跟住另外咧，我哋亦都利用到機場嘅資產管理系統 Airport Asset Management System。咁喺裡面咧，我哋就整合咗呢個系統啦，令到我哋嘅工單咧可以喺我哋嘅 Digital Twin 裏面呈現。咁而聯動唔同嘅系統，可以有一個三維化嘅展示。另外咧，就 Enterprise Analytic Platform， 我哋嘅一啲公司嘅分析系統咧，亦都可以整合到呢個平台上面啦，物聯網嘅系統啦，同埋我哋香港政府嘅共享空間數據平台嘅資料咧，我哋亦都接合咗落去呢個系統裏面咧，去令我哋咧啲同事咧去更加方便咁樣去分析佢嘅資料㗎。咁我哋將所有 data 都匯聚到 Digital Twin， 咁我哋又希望喺乜嘢嘅 stage 裏面發揮作用咧？咁其實咧，我哋喺應用嘅過程之中，我哋見到啦 ，planning and design、construction、renovation 同埋 operation maintenance and asset management 其實都啱用嘅。咁喺後面我都會借助一啲例子啦，我哋依家應用緊嘅例子同大家做啲分享嘅。咁喺整個我哋叫嘅項目生命週期啦，包括咗建造項目生命週期同埋資產管理嘅生命週期裏面咧，咁喺 planning 規劃嘅階段，我哋咧利用到因應住我哋有機場島裏面我哋嘅一個outdoor 嘅一個 3D mesh model 啦。咁跟住另外咧，我哋亦都有我哋由 project team handover 嘅一啲project BIM model 啦。咁佢哋整合到一起咧，就方便我哋規劃部嘅同事咧，去對我哋機場島嘅土地咧進行規劃嘅。咁跟住另外咧，喺設計及建造方面咧，咁我哋亦都可以做到 build before build。我哋有個咁嘅目標嘅，就係喺現實世界起之前，咁我哋可以喺電腦裏面模擬一次，了解到當中嘅困難，從而解決當中嘅困難。再去到現場去做施工，跟住另外咧就係 operation live expansion 啦。咁我哋機場 Terminal 1可能大家都會去過嘅，咁裏面咧其實都有唔少嘅一啲優化工程啦，同埋一啲翻新工程咧完成咗同埋工程當中嘅。咁咧我哋都可以借助我哋嘅 BIM model 咧
咁喺同埋 Digital Twin 啦，咁我哋應用到佢咧就可以做一啲模擬啦，同埋咧唔同嘅 option 咧、唔同嘅選項、唔同嘅設計咧，可以更快被了解啦，跟住分析啦，從而咧就可以更快咁咧達到個目的，就係話我哋可以更早咁樣去完成個設計嗰個流程，去進行施工嘅流程啦。跟住最後咧就我哋都有機會會有啲 asset 啦，係要做 replacement 啦，或者 renovation、refurbishment 等等嘅。咁有一個 existing 嘅 digital twin model 喺度咧，亦都方便到我哋去當我哋要做一啲 revamp 嗰陣時，我哋有一個現場嘅數據作為參考，跟住咧就加上我哋需要翻新或者係新加嘅一啲內容上去，包括咗係一啲設備啦等等，或者係一啲商店嘅更換啦。咁咧而大大方便到我哋團隊同事去做一啲審視，包括咗我哋嘅則師同事啦，同埋工程師同事嘅。咁大家可以簡單睇到咧，呢個一個 BIM model 啦，咁我哋放咗上去 Digital Twin 呢個環境上面啦。咁我哋又點樣建構佢出嚟嘅咧？Terminal 1係一個比較用得比較長時間嘅一個項下樓。咁其實咧，佢喺一開始建造嘅時候咧，就並沒有立體模型嘅。咁所以咧，我哋就需要用到一啲進攻圖啦，加上咗我哋做晒全機場 Terminal 1嘅一啲立體掃描啦。咁啱啱提到嘅 LiDAR 我哋都有應用㗎。咁咧，我哋就會得到一個立體模型。咁另外咧，我哋亦都再建構咗一個 BIM 模型，去方便我哋嘅則師同事啦，同埋工程師同事啦，可以運用到佢咧，就去做一啲更改啦、翻新啦等等嘅工作㗎。咁而最後咧，我哋亦都會將呢啲唔同嘅翻新嘅元素啦，咁我哋經過我哋合約嘅 BIM scope 嘅要求啦，咁我哋就會根據我哋嘅要求收翻相對應嘅模型，而相對應嘅 BIM model 我哋就會 incorporate 落去一個master terminal model 裏面，跟住咧亦都再會將同一個模型咧就會喺我哋嘅數碼分身度呈現，係啦，跟住去滿足到我哋啱啱所講嘅用途㗎。咁呢個 slide 咧就俾大家望一望，我哋其實咧就係一個outdoor 模型啦，都係用到啱啱提到 LiDAR 一啲激光立體掃描咁嘅一個立體嘅呈現。咁佢咧就可以令到我哋更加方便咧管理一啲不包括室內啦，咁並且包括室外嘅一啲asset 嘅。咁機場島都範圍好廣大啦，咁所以咧上面咧我哋包括咗一啲設施設備啦，同埋一啲建構物啦、建築物啦等等。咁而有咗一個outdoor model 咧 3D mesh model 咧，其實更方便我哋去做一啲規劃同埋設計甚至係我哋維修保養嘅時候咧，我哋可以更清楚了解唔同嘅狀態，邊一啲需要更換，幾時更換，亦都可以方便啲喺一個map base 嘅環境去進行一個規劃㗎。咁都仲係繼續 data source 啦。咁其實啱啱講到我哋有立體模型，我哋有室內同埋室外嘅。跟住咧，亦都提到咧，我哋其實會 integrate 唔同系統。咁當中包括咗啲咩咧？裡面就有Airport Asset Management System 一啲資產管理系統。咁我相信唔同嘅公司可能都有自己嘅資產管理系統嘅。咁而嘅資產管理系統咧，相對上咧都可能會比較多，都係傳統啲，會係文字表達嘅。咁點樣佢先可以有一個 3D geometry 去支援，亦都有 BIM building information 去支援呢件事，令到個資料更加充沛咧、充分咧。咁咧，我哋就利用到 Digital Twin 呢個 solution。咁數碼分身可以做到咧，就係將我哋啱啱所講 indoor model 同埋 outdoor model， 加上我哋依家已經知道佢供單喺每一個唔同資產嘅資料啦，因為我哋結合咗機場嘅資產管理系統。咁利用模型裡面相關嘅一個 ID 啦，我哋就可以將佢聯動出嚟啦。咁呢個 ID 咧，亦都係喺我哋嘅 contract requirement BIM scope 裡面咧係包括在內嘅。咁跟住另外咧，我哋仲有機場嘅一個分析系統啦 ，Airport Enterprise Analytic Platform 啦，跟住另外 Airport 嘅 IoT Platform 啦，同埋啱啱所提到嘅Hong Kong CSDI 即係
共享空間數據平台嘅。咁我哋見到裡面咧，其實都有唔少資料啦，係政府分享咗俾業界可以公開去使用啦。咁裡面包括咗一啲空拍照片嘅，咁我哋都有利用到佢去建構我哋嘅智慧機場城市Digital Twin 係。咁好簡單分開3個類別去同大家分享下有啲唔同嘅應用我哋做過啦。咁啱啱喺早前嘅分享裏面咧，比較多咧就係個資料嘅收集。咁喺呢個部分之後咧，其實我哋就會講一講有啲乜嘢應用嘅。咁3個大嘅類別咧就分成為一個規劃及設計啦。咁另外咧就我哋有建造啦，或者我哋有翻新啦，咁係啦，維修保養都翻新都比較多少少。跟住另外咧就係一個 operation and maintenance， 即係維運管理啦。咁我哋點樣做嘅咧？咁樣咁而我哋又做咗啲咩咧？咁樣咁你見到每一個 icon 咧，其實我哋都有呢個 concept 嘅。咁我哋有唔同嘅工具。唔同嘅應用，咁都係喺我哋同一個數碼分身上面。咁我哋個平台咧，當有唔同嘅數據接合咗之後咧，其實我哋就會同唔同嘅持份者啦，包括我哋唔同組別嘅保養人員佢哋嘅經理們啦，咁去了解翻佢哋嘅需要。舉例，咁我哋咧就會知道原來我哋嘅土地規劃嘅團隊嘅同事咧，佢哋需要一個地圖式嘅嘅一個模擬環境，咁咧亦都需要一個機場嘅3D model、mesh model， 咁去從而令佢哋個規劃咧就更加mature 嘅。咁所以咧，我哋亦都建構咗相關嘅資料嘅一啲應用俾佢。咁亦都留意翻就係我哋有好多嘅資料喺我哋嘅 Digital Twin 上面。咁我哋咧亦都係因應住我哋 collaborative 同我哋唔同嘅同事去協作咧，我哋係會了解到咧，其實未必係所有資料擺晒喺同一個工具度係會方便到同事用。我哋都係以結果為目標。我哋都係去設定翻、了解翻個用戶啦，或者係我哋嘅保養團隊啦，需要做啲乜嘢，咁咧我哋就針對性去做嘅。咁一般我哋都係咁。咁後面咧有啲實際啲嘅例子。咁譬如對於一個機場嚟講啦，其實航空安全係至為重要㗎。咁所以咧喺 Airport High Restriction Plan 咧，我哋有啲咁樣嘅計劃，就係要知道其實唔可以某啲設計係高過或者係同一個Airport High Restriction 係有所違反。咁所以咧，我哋就亦都有一個工具啦，咁設計咗出嚟咧，俾我哋一啲規劃嘅同事啦，同埋設計嘅團隊啦去用嘅，咁去了解翻究竟佢個設計係咪合乎要求啦。咁啱啱提到啦 ，build before build， 咁virtual build before actual build 啦，咁樣咁現實起之前，梗係喺電腦模擬一次比較方便啦。咁呢個都比較common 嘅，即係大家啱啱都有唔同嘅建造項目啦，利用到就係BIM 嘅技術啦，去將我哋現場需要做嘅一啲工程嘅工序啦模擬一次，從而先喺現場嗰度咧去建造去進行咁樣嘅。咁我哋香港機場管理局啦，亦都大力咁樣去應用呢一類型嘅技術嘅。咁喺唔同大大小小嘅工程裡面嘅。咁另外咧就大家都耳熟能詳啦，碰撞檢測。咁其實我哋都見到咧，碰撞檢測咧，一般我哋都會用到嘅。但係咧喺維修保養團隊啦，咁佢哋有時咧就會有啲翻新工程嘅。咁當佢哋有翻新工程嘅時候咧，我哋係特別深刻感受就個立體模型對佢哋咧係特別重要嘅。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現場咧其實已經有一啲永久嘅支撐啦。而且亦都有你而家見到嘅會係一個行李運輸帶嘅系統啦，會喺我哋機場嘅一個低樓層嘅部分嘅。咁裡面係現時有嘅嘢，咁我哋點樣知道咧？我哋靠立體掃描，我哋可以攞翻佢個現場準確數據。咁好啦，我哋會有更換嘅情況，咁即係我哋有機會牽涉到我哋要移除某一啲支撐啦。咁我哋亦都要上臨時支撐啦。咁我哋要移除一啲唔同嘅配件啦。而混入一啲新嘅配件啦，咁我喺點樣去計劃我嗰個運輸個路徑咧？我點樣去計劃我要移除某啲部分加臨時嘅部分咧？而最終我完成完整個項目之後，咁我個最終嘅效果又會係點樣咧？係咪滿足到我哋日常運作嘅需要咧？包括所有安全嘅考慮咧？咁我哋咧可以利用到
我哋就用到 Digital Twin 啦，因為我哋個 BIM model 我哋都會上載，我哋都會publish 到呢個環境上面咁去應用嘅，咁方便唔同嘅同事啦，可以喺一個 platform 上面去 review 咁樣嘅。咁另外都係一啲應用嚟嘅，咁一啲 design simulation 可能同時都會唔同嘅同業可能都用得比較多嘅。咁我又舉一個例子啦。咁呢個例子咧，我哋建構即係設計啦及建造啦呢個包括咗一個安全檢測俾人嘅一個檢測系統啦，同埋一個行李嘅一個安全檢測系統。咁檢測下有冇違禁品啦。咁而呢個檢測系統咧，其實用到立體模型，我哋去模擬啦。咁建造之前我哋做模擬啦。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咧，我哋同唔同嘅團隊去進行溝通嗰陣時咧，見到有另一啲應用咧，佢哋原來都係需要嘅，就係CCTV 啦嗰個安排。因為咧原生咧個 CCTV 咧，可能佢個 coverage 咧係足夠嘅，但係因為你有新建嘅建構物咧，就令到佢唔足夠啦。咁幾多先至足夠咧？呢個足夠對於唔同嘅持份者，佢哋有冇特別嘅一啲考量意見咧？咁要加快呢個討論同埋加快呢個設計審視流程咧，咁Digital Twin 就起咗一個重要嘅作用啦。咁而家呢度咧就會見到啦，咁包括咗用到一個BIM model 啦，我哋 2D BIM Digital Twin 都利用到啦。咁因為 Digital Twin 就有我哋機場本身嘅環境，咁而 BIM 就有我哋個 design model，咁我哋就將佢綜合為一齊，咁就去令到我哋加快咗我哋個設計審視過程嘅。咁而另外咧喺安全方面咧，亦都係至關重要嘅，因為我哋有大量嘅旅客喺我哋嘅機場裏面所以咧我哋要利用到某一啲高空工作平台嘅時候咧，我哋亦都模擬翻其實個工作平台可以到達嘅位置啦，同埋佢當佢完成咗佢個功能啦，用完咁佢究竟係應該放置或者移動去邊咧？移動個path 又係點咧？咁其實我哋都可以用到 Digital Twin 去 simulate 啦。咁喺呢個 case 上面咧，咁我哋要reach 一個比較高 level 嘅一個atrium 啦。咁我要點樣先可以，或者乜嘢嘅設備先至可以到達相關位置，或者我點樣規劃呢件事比較好咧？咁我哋就利用咗 Digital Twin 嘅，係啦。咁喺我哋設計及建造啦，咁慢慢我哋已經去到營運嘅階段啦。咁其實仲有啲乜嘢我哋係即係 implement 咗嘅咧？咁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就包括咗我哋亦都利用到 Digital Twin 同Airport Asset Management System 咧就聯動咗嘅。咁我哋傳統嘅Airport Asset Management System 咧，其實就係一啲工單啦。咁我哋會知道每一隻 asset， 當我知道佢個名稱啦，咁我可以當然輸入文字去揾到佢啦。咁而從呢版嘅文字裏面，咁佢嘅相關資料，佢係喺邊個樓層等等，我都會知道嘅。咁但係咧，成件事咧就唔嚟得human centric 嘅 visualization 就未做到。咁我哋一路諗啦，咁最終咧我哋個團隊就諗將佢接合一齊。咁我哋將一個機場資產管理系統嘅資料，咁就接合到我哋個 Digital Twin 嘅上面。咁呢個數碼分身就真係數碼分身啦。咁佢咧就將我哋唔同嘅 asset， 其實喺asset management system 裏面咧，其實佢會知道佢個呢個設備如果係設備，咁就係呢個設備佢究竟有冇一啲工單開過啦，維修過幾多次啦，或者係相關嘅資料㗎，甚至係佢嘅財務資料㗎。咁咧，我哋就可以利用呢個系統咧，就將佢進行分析啦。呢個係第一步，咁令到我哋保養嘅團隊人員咧更加清晰，就係更加好咁樣規劃佢要點樣去計劃一啲可能係一啲更換啦，或者有啲維修保養咧咁樣。跟住另一方面咧，就亦都方便到同事就有一個立體嘅環境。每間公司都總會有新嘅同事進入個環境度去工作嘅。咁如果係利用到一啲物管系統，而佢係比較 user friendly， 包括咗可能有一個立體嘅環境，你見到圖嘅左上方，咁係好直覺可以知道asset 係邊件。當人話某一件 asset 有故障，
或者係我要審查下呢一件 asset 其實佢個工單有冇乜嘢歷史咁樣，咁啊之前出過啲咩工單，或者之前有冇咩情況，咁其實咧我依家就可以喺個立體環境嗰度點選相關嘅 asset， 從而咧就將我哋機場資產管理系統嘅資料調出去進行一啲審視嘅。係啦，咁同一時間都可以逆向另一個bi-directional， 我哋亦都可以將我哋呢一個 asset 嘅資料咧，就開一個工單，亦都係可以嘅。咁除咗話我哋既然聯動咗啦，咁仲有咩好處咧？咁樣咁其實咧 for 我哋嘅baggage handling system 行李運輸帶系統咧，其實我哋都進行咗做咗一個工具出嚟嘅。咁呢個工具咧就方便我哋operation 嘅同事咧，其實就可以睇到唔同故障嘅比例同埋嗰個故障個情況喺邊度等等嘅。咁佢包括咗啲乜嘢資料咧？咁佢裡面咧就有一啲我哋系統分析嘅資料啦。咁就喺一個行李運輸帶系統啦。咁可以將佢調入去 Digital Twin 啦。咁借助立體模型啦，借助 Digital Twin 有嘅 asset 嘅資料啦，同埋呢個 analytic platform 嘅資料咧，咁聯動咧去做成一個 dashboard 嘅。咁啱啱講好多都可能係後勤支援啦，或者都係 office 用嘅。咁都可能喺個辦公室裏面，你有個 dashboard 有個 dashboard。咁你點樣？我哋亦都諗啦，點樣可以利用到 Digital Twin 喺一個 field 嘅環境咧，即係 on site 咁樣咧。咁我哋都見到咧，我哋可以咧就前線嘅同事啦，亦都可以好 handy 咁咧，利用一啲平板電腦啦，咁將我哋個 Digital Twin 咧帶出去現場。咁因應住我哋都可以GPS 定位啦。咁其實咧佢就可以利用個平板電腦咧locate到自己喺邊。咁如果有啲情況係我哋機場啦都日常營運啦，咁我哋遇到一啲故障報告或者見到一啲情況嘅時候咧，就可以更方便咁咧利用呢個平板作一個記錄啦。咁另一方面咧，大家都可以試想下，如果我將一啲機場唔同嘅一啲 asset 啦、一啲資料啦，我都擺咗上去嘅時候，咁如果當我有啲情況係有啲水管可能滲漏或者其他嘅情況，咁我亦都可以借助呢一個Digital Twin 啦，喺現場攞住平板去了解翻究竟呢一個滲漏，我係要喺邊度去刪咗個閘掣咧咁樣。咁我哋都有呢啲咁樣嘅應用咧，就俾我哋前線嘅同事啦可以運用到嘅，係啦。咁相關嘅一啲喉管啊、閘掣嘅資料咧，咁我哋亦都可以利用呢個Digital Twin 啦，咁喺個平板裏面咧，亦都可以 access 到咁樣嘅。咁好啦，到 innovation 啦，亦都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哋有資料就去應用啦，就去做一啲唔同嘅工具出嚟啦。咁我哋仲有冇諗一啲 innovation 啲除咗個應用有啲多樣化、多樣性，咁我哋仲有冇其他咧？其實我哋都諗緊咧，就係我哋雖然做到好多啱啱講嘅 application， 但係我 fundamental 我個資料個 integrity 都好重要。咁我點樣去確保我咁多年之前嘅資料可能係一啲進攻圖啦？咁我可以準確或者係由 contractor handover 俾我哋香港機場管理局嘅資料，可以係準確，或者我令到佢準確咧咁樣。咁我亦都諗到利用到 AI 嘅技術。咁我哋咧亦都借助咗我哋Digital Twin 嘅 platform 啦。咁咧就利用到我哋一啲空拍嘅照片啦。咁我哋就行一啲 AI 嘅 process 啦。我哋就可以 identify 翻其實有冇一啲係由我哋空拍相揾到，即係一個測量級別準確度嘅資料，去比對翻我圖紙上面咁係咪有一啲唔正確嘅地方咧？咁可以檢視出嚟，跟住再作出修正咁樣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其中一個嘅發展方向。咁跟住另外咧啱啱提到啦，我哋都係穩守我哋嗰個integrity of 我哋個 fundamental 嗰啲 data， 包括咗 BIM model 啊、嘅 drawing 啊。咁我哋可以點樣有效率啲去審視呢啲咁嘅資料咧？因為大家可能都明白，作為一個機構去做 take over， 咁收呢啲咁樣嘅 handover submission 咧，我哋係好大量嘅。咁亦都係 within 一個時間點裏面咧，我哋會收一個可能一個最終版，咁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資料喺同一時間我哋需要審視。咁我哋都考慮到
建基於咁多嘅資料要做一啲好有機會係重複性嘅動作，咁我哋咧亦都設計咗一啲自動化嘅檢測，咁去檢測一啲收入嚟嘅資料。咁呢度咧就香港機場管理局都有自己嘅要求嘅，因應住大家都啱啱都聽到就話原來我哋有一啲要求，包括咗一啲 BIM 同埋 ASIC 嘅 spec 啦。咁呢啲 specification 裏面係我哋 contract 裏面已經係加附咗落去，作為一個contract 嘅要求嘅。咁裏面要求其實都有定義到，舉例我啲 ASIC 咧係有佢特定嘅命名方法嘅。咁你係必須要跟完之後，你 handover， 我哋檢測完，確保你係跟到最後，我哋先用得翻你個 data 噶。咁所以檢測對我哋兩個都重要噶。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亦都會攞嚟做一個即係喺安全方面，我哋都係一個好大嘅考慮嚟嘅。咁我哋咧喺一啲安全實踐方面啊，工作安全啊，我哋都諗有咩方法可以改善啦咁樣。咁啱啱提過嘅，譬如一啲高空工作啦、高空工作平台啦、個使用啦，咁其實我哋依家都會用到一啲digital twin 嘅一啲 simulation 啦，去做一啲模擬先，咁先去應用啦。咁另外咧就係我哋都會做一啲safety training 啦，因為我哋機場裡面香港機場管理局亦都有個部門有團隊係會管理住無人車嘅。咁喺無人車上面，咁車長佢個日常咁相關嘅一啲安全嘅訓練咧，咁其實都可以利用到我哋個 digital twin 去進行啦，同埋咧令到唔同嘅新同事去熟習呢個環境，進行日常嘅營運啦、維修、保養、資產管理等等咧，亦都可以利用到呢個 digital twin 去更加認識我哋個環境㗎。咁而最後咧，我都想做個簡單嘅總結啦。咁其實我哋 Digital Twin 佢中間包含咗啲咩元素咧？其實我哋首先咧見到我哋需要一個穩定嘅 BIM 嘅 specification 啦，同埋一個 ASIC code 嘅 specification。咁咧喺合約裏面咧，我哋已經要求我哋個 contractor 咧，佢交付嗰陣時咧係要滿足到我哋相關要求㗎。跟住另外咧就Enterprise Geographic Information System， 我哋利用到地理信息系統去方便我哋將所有資料整合。跟住咧喺室外同埋室內，我哋分別用咗一啲三維嘅LiDAR scanning 啦，一啲激光立體掃描啦，係測量級別嘅準確度啦，咁去做一啲掃描，去形成我哋室外嘅 3D mesh model， 即係 Airport Island 嘅一個 3D mesh model。另外室內咧，我哋就靠 BIM model、Building Information Model。咁而從而我哋 integrate 咗我哋嘅asset management system 啦，咁我哋叫 Airport Asset Management System， 機場嘅資產管理系統。咁從而我哋就達到我哋可以同我哋嘅 engage with 我哋嘅 user 去了解佢嘅需要，從而設計一個適合佢哋用嘅工具俾佢哋。咁做到兩點就 improve 呢個 decision making 啦，同埋provide 到個 essential 嘅 insight 俾佢哋嘅，即係佢哋更加可以容易方便使用到佢哋有嘅資料。係啊。好，咁其實香港機場管理局嘅願景咧，就係發展香港國際機場成為一個機場城市啦，並與粵港澳大灣區發展策略相協調嘅。咁從而咧鞏固機場作為主要航空樞紐嘅地位啦，透過建築信息模擬 BIM 啦、地理信息系統 GIS 啦為核心嘅數碼分身 Digital Twin 技術咧，喺數碼環境裏面咧，我哋希望製造一個現實世界嘅模擬，咁令到可以優化效能啦、監控營運啦，並喺項目嘅安全性啦、可建造性、維護性等等方面咧，利用到數碼分身。咁整合建築信息模擬、AI、人工智能、大數據、Big Data 等等咧，同埋以空間數據為支撐咧，我哋可以令到我哋日常嘅營運啦，同埋維護過程咧，具備呢個預測性同埋決策能力。數碼分身並通過整合機場各部門嘅地理數據咧，實現到整個機場生命週期嘅綜合管理啦。從規劃、設計到施工、營運同埋資產管理咧，達到先進嘅維運規劃，並提升香港國際機場整體嘅效率㗎。多謝。